我想開始講我哋祈禱嗰陣時點樣祈禱，耶穌點樣講呢？係馬太福音裏面咁話：當你祈禱嘅時候，要進入你嘅房，閂門，向你係暗中之父祈禱，你嘅父喺暗中見到，必要報答你。香港係一個好繁忙嘅城市，好難先至可以揾到一個安靜嘅地方。有時我哋會唔記得咗，停低落嚟問下自己，我哋做緊乜嘢，或者我哋想做啲乜嘢？我哋嘅腦海裡面有好多嘢唔能喺呢個咁複雜嘅環境裡面，我哋好難有一個平靜安心嘅心。但係無論點，當我哋嚟到聖堂，我哋一定要放低煩囂嘅生活，去諗下我哋同天主嘅關係。我哋唔係淨係祈求天主賜俾我哋一啲嘢嘅時候先至祈禱，我哋嘅祈禱亦都使我哋知道天主係我哋生活中嘅臨在，或者感謝天主，又或者我哋想同天主傾下偈，話俾佢聽，我哋又希望佢，我希望我哋嚟到呢度一齊祈禱，係因為我哋相信天主嘅愛，我哋愛佢，信佢。如果我哋嘅祈禱係做俾人睇，或者係因為我哋要祈禱而祈禱，我哋就會好似今日福音裡面嘅經師一樣。我哋每次聽福音，睇到耶穌好強硬咁同經師有時同失人講嘢，我哋唔需要鄙視呢啲人，反而我哋應該同佢哋借鏡，做一個反面教材。第二樣嘢，我想同你哋大家分享嘅係喺福音裏面第二部分，耶穌觀察到好多人將錢擺入銀庫，耶穌冇理到嗰啲擺咗好多錢入去嘅人，但係就稱讚嗰個只係擺咗2個小錢入去嘅寡婦，唔係因為耶穌唔鍾意富有嘅人，而係因為佢哋嘅行為冇做愛。咁呢個寡婦
又點樣愛天主呢？佢將佢所有嘅一切都俾咗天主，因為佢全心全力全意去愛天主，會為將來嘅嘢而憂慮，佢相信天主嘅眷顧，就係因為咁，耶穌就問佢，呢個就係點樣全心去愛天主嘅一個好例子。如果我哋做每一樣嘢都係出於天主嘅愛，我嘅祈禱、捐獻、義工等等，我哋做嘅嘢一定所以得到天主嘅賞識同埋接納。最重要嘅係我哋擺咗幾多愛喺我哋所做嘅嘢嗰度。而家讓我哋祈求聖神引導我哋，教我哋點樣喺生活裏面用愛去侍奉天主同埋服務他人。天主好人。